2025年全年最受矚目嘅樓盤，淨係補地價同投地用咗275億，係近年最大規模嘅項目。新鴻基西沙 Sierra C 嚟啦！ Sierra C 咧係西沙綜合發展項目嘅首期住宅，咁一共有670萬平方尺，相等於3個維多利亞公園咁大啊！而成個西沙項目咧，一共可以提供到9700伙左右，相等於我哋香港嘅海怡半島同埋黃埔花園，亦都係新鴻基歷年來最大嘅項目。新鴻基近用咗20年時間，傳承咗3代人嘅理念，跨越唔同年代嘅構思。不惜重金供本，打造呢個融合商業、住宅、運動、休閒嘅全新區域。好多朋友仔咧都問我西沙呢個全新發展項目，唔知佢哋交通配套係點樣嘅呢？今次一文同你哋睇清成個西沙嘅交通配套啊！其實而家成個西沙咧已經有成3條巴士線咧係可以來往返大學站、烏溪沙站同埋沙田站㗎啦，你哋睇下。喺我身後咧就係高柏嘅商場，我哋而家即刻去睇下有啲咩好玩好食啊 ！Let's go！ 樓梯一行到上嚟就見到間 cafe 啦。咁除咗飲咖啡之外，呢度仲有啲梳芙梨啊、tiramisu 嘅甜品，而出面呢都提供咗一啲露天嘅位置，可以同翻寵物一齊坐下。西沙高柏嘅1期呢一個商場，其實喺1月嘅時候已經開幕咗噶啦，出租率達到90%，所以呢真係非常之多餐飲嘅選擇。呢間係食熱狗同埋 burger 西式薯條啊嗰啲為主。西沙高柏商場入邊嘅食肆好多，佢哋都會有室外嘅座位，所以其實帶埋寵物過嚟呢都係非常之方便㗎。另外見到我行緊嘅方向2樓呢，就會有間冒險樂園，咁都好大㗎。其實呢，同小朋友過嚟，除咗玩室外遊樂場之外呢，咁又多一個可以遊玩嘅選擇咯。好啦，而家呢行到嘅呢一間餐廳，主要食啲東南亞菜嘅，即係譬如泰式嘢啊、越南嘢啊等等。商場入邊開咗嘅餐廳呢，其實都有成10幾20間嘅選擇㗎啦，所以真係會睇到花多眼亂㗎。呢間係食 pizza 㗎。除咗多餐飲嘅選擇咧，西沙高柏入邊都有好多唔同種類嘅商店啦，好似呢一間咁就係賣啲露營嘅用品嘅。咁啱啱經過嗰間貓園外咧，其實除咗 pizza 咧，都仲有啲馬來咖喱飯等等嘅。好啦，再行過去對面咧，就會見到一間味千拉麵。估唔到行經過西沙嘅呢間 Tesla 都會見到呢一部 Cybertruck 㗎，所以咧忍唔住行入去參觀一下先。咁不過而家香港呢部車就上唔到牌，不過望下咧都開心啊！而家我哋行到呢邊咧就係一個室外嘅遊樂場，我哋而家去望下。好多小朋友喺度玩緊啦，已經呢度仲可以玩水。好開心啊！佢哋。不過諗下呢，如果小朋友過嚟玩呢，真係要帶多幾件衫。除咗天氣熱會出汗之外呢度有咁多水啊，玩到成身都濕晒。下面仲有好多遊樂設施啊，我都想去玩啊！咁其實商場都非常之貼心嘅，因為喺我行緊嘅呢條樓梯旁邊，其實就會有好多座位嘅，亦都有太陽傘。咁喺小朋友玩得開心嘅同時，家長咧都有個位置可以休息一下。今日 Ellie 搶先一步，率先帶大家嚟睇下 Sierra C 嘅會所模型。而 Sierra C 嘅會所咧命名為 Resort World， 顧名思義咧就非常之大啦。咁入邊咧一共有168項嘅遊樂設施㗎。我哋首先咧睇下獅身級呢邊有啲咩玩先。嗱，呢度中間咧就會有一啲草地啦，亦都會有燒烤園，入邊有啲農莊啊、庭園等等。而再入少少咧，亦都會有一啲草原啦，或者係單車徑，俾翻住戶遊樂嘅。好啦，咁中間呢度咧就會有個我哋第2期嘅商場啦。咁入邊咧會有齊晒幼稚園啦，同埋大型嘅一田超市㗎。我哋再播翻嚟呢一邊睇下先。呢一邊咧主要咧就係我哋出入口嘅位置啦。咁左邊呢度分佈咧就會有一啲無鞋天地啊，同埋有啲遊樂設施啦。咁另外行前少少咧就係有啲湖畔嘅小屋。咁呢啲都可以租用翻同翻屋企人共聚天倫之樂。而中間咧仲會有一啲水池嘅部分添。另外咧我哋見到
Parkland 呢邊咧就會有一個好大嘅草地啦，亦都咧有一啲杜鵑園啊，可以俾翻戶主去賞花啦。好啦，再行前少少呢度就會有一啲雅座啊、湖畔啊等等啦。另外行過少少呢一度咧，仲會有一啲花園或者俾兒童遊玩嘅地方。好啦，另外呢度就會係 Hillside Club 嘅位置。Hillside Club 嘅位置呢一邊咧，仲會有一啲休閒廳。另外旁邊咧仲會有一啲係餐廳嘅位置。好啦，我哋再過嚟少少呢一度，好大個50米嘅室外泳池。另外咧，我哋水池其實都會有5個嘅，室內泳池咧會有一個恒溫嘅泳池有一個。另外旁邊呢一度咧仲會有啲草坯啊，仲會有一啲休閒嘅地方嘅。好啦，我哋再過嚟呢邊咧就係 Woodland 嘅位置。咁呢度咧都會有一個燒烤嘅用地嘅。旁邊咧就做晒好多嘅園林設施。CLSC 咧鄰近我哋嘅烏溪沙站同埋大學站，擁有雙站雙線嘅便利。而喺我哋嘅樓盤入邊咧，亦都設有一個4.6萬尺嘅交通交匯處嘅。咁呢個咧就係模擬咗我哋嘅交通交匯處，入邊咧就會有5條嘅停車灣。另外我哋仲會有一個咁舒適嘅候車室啊！你話震唔震撼啊？嗱，嚟緊即將推售咧係項目嘅1A 期，一共有4座，提供咗781伙，戶型涵蓋1房至到3房。而呢啲單位咧80%仲可以享有下企嶺嘅海景同埋馬鞍山郊野公園嘅山景添。項目預計關鍵日期係今年嘅年底。如果你哋都想體驗西沙 CLSC 嘅最新動向，記得留意住我嘅影片啦。拜拜。